大家好，咁咧今日就同大家咧去分析下個股市啦。咁咧琴日咧就美國聯儲局就議息啦，咁個利率咧就不變。咁咧但係咧最特別咧，最令人關注就係而家啱啱換咗聯儲局個局長啦。咁咧好多人咧就話：喂，聯儲局個局長換咗啦，呢個人咧係特朗普咧去欽點嘅。咁咧所以咧佢就一定咧就會跟下特朗普意思大減息啦。咁咧但係咧最後咧琴日咧係冇。反而咧，仲好似係釋出咗加息嘅信號，或者減息嘅機會接近咧，都係咧係好微啦嚇。今年減息都冇望啦。咁咧好多人咧就即刻咧覺得大失所望啦，譬如樓市啊、股市啊咁啊。年初咧就吹到就話瘋狂減息啦，咁而家暫時咧就冇啦。咁可能咧大家咧都要去對自己咧之後咧個投資咧係要小心嘅。但係咧，如果好多朋友咧有聽我之前咧參加我啲課程或者講座啦嚇，咁咧其實咧我哋都有講過一樣嘢，就係話個利率咧會唔會好似1970年代咁樣有第二次加息個機會咧？咁咧呢個咧大家咧係要非常去小心嘅。不過呢個咧就係啦，咁我今日我冇準備嗰張圖啦，咁反而想同大家去傾下第二樣嘢啦。咁咧我哋咧個 AI 系統咧，亦都真係好多謝好多朋友咧嘅支持啦。咁好多朋友咧都支持咗、訂閱咗。咁咧我哋咧就衷心多謝咧大家嘅朋友啊嚇。咁我哋咧今日咧就繼續用我哋嗰個系統同埋用我哋其他嘅方法啦，去分析下嚟緊個大市嘅走勢啦。嗱，首先我哋講下 QQQ 嘅走勢。咁其實我哋一撳入呢個系統入邊咧，我哋第一時間咧就會見到右手邊咧呢度咧佢有講一啲轉勢嘅日期啦。咁下一個轉勢嘅日期係26號啦。咁咧我哋會見到咧納斯達克指數咧呢度出咗個頂部之後咧750蚊咧喺呢個 QQQ 嗰度啦，750蚊出咗個頂部之後咧回到去680幾蚊啦。而家就出咗一個反彈，呢個反彈咧你就會見到咧出呢個反彈。而家暫時咧就似一個小雙頂嘅形態啦。咁嗱，你會見到而家咧呢一度佢成個 shape 咧，成個走勢咧就喺呢度咧暫時受阻住咗。嗱，我哋再睇睇先咁咧我哋會見到咧 MACD 咧就已經出緊一啲沽出嘅信號啦MACD 出緊啲沽出去，當然 MACD 我哋係其中一個啦。嗱，我哋刪咗佢呢個先。Volume percent。嗱，我哋睇下呢幾張圖。第一張圖我哋會見到呢一度喺兩個位頂嗰度都出咗一啲沽出嘅信號啦。第二，呢個咧叫 SLN angle 啊，呢個啦。佢一跌穿咗依條咧叫做依條信號線啦，中間0度呢個線啦，咁咧就代表咧成個市咧由強轉弱。咁其實咧我哋而家咧美股暫時係未發出沽出嘅信號美股暫時係未發出啲沽出嘅信號住嘅但係咧大家係要小心同埋留意嘅留意同埋小心嘅，因為咧佢咧就而家仲係好強啦。個走勢仲係好強啦，但係咧萬一咧佢一跌穿咧某個依度 SL angle 呢個指標咧跌穿0度呢個線啦，咁大家係要小心嘅。嗱，我哋再睇睇2800。嗱，2800即係恒生指數啦。咁2800我哋會見到咧恒生指數我哋拉翻長少少先。嗱，我哋由幾時開始咧？上年嘅8、9月度啦，咁其實咧已經咧出現一個高位我哋第一個高位幾耐見到啊？第一個高位係10月啦。咁我哋會見到一個我哋放大啦，放到最大啦，等等啦。嗱，你會見到一個高位依度一個高位、兩個高位、三個高位。
我哋由10月開始見頂之後咧，咁咧其實咧佢係已經有幾多？有一個大有3個頂啦，3個高峰啦，咁有啲似頭肩頂嘅形態啦，呢個係左中右肩啦嘅形態啦。咁另外我哋會見到一個咁大嘅圓頂嘅派發出現，咁咧其實咧大家係要好小心。嗱呢個咧，因為我哋係行 EOD data 啦。嗱你呢條而家我喺度205左右，24,900啊，25,000左右啦。其實就係呢個大圓頂派發嘅一個好重要嘅位置嚟嘅，咁已經跌穿咗啦。咁對上一個底部對上一個底部大概24,000點左右啦，24,000點有冇？今日亦都跌穿咗啦。咁所以其實呢個大圓頂派發，如果萬一成立嘅話咧，咁其實你會再可以睇咧低啲嘅位置，譬如23,000、22,000呢啲位咧，咁咧其實咧係好有可能嘅。但係我自己就唔係真係好悲觀。咁咧亦都咁講，我唔悲觀嘅原因就係因為我覺得充滿機會啊嘛。股市係跌先出嚟嘅。嗱，好簡單，有啲人又話咩別人恐慌我貪婪，別人貪婪我恐慌。我今日見到有個朋友就講香港就變咗就係得新股。亦都講埋新股呢樣嘢講起，你就係睇由10月開始呢一度呢半年入邊，唔止半年啦，10月、11、12今日6月呢8個月入邊幾多新股，仲有呢個月入邊幾多集資新股集資新股集資配股配股發債，騰訊發債好似建滔積層板就配股啦等等啦。我哋一個股市經歷一個咁大嘅派發之後，咁其實咧要回咧係好正常嘅派咗8個月喎，大佬8個月，但係今次嘅派發咧就唔係升個股其中一個係頂住啲叫做地產股保險股內銀股啦 ，ATM 係唔升嘅即係 ATM 咧係唔升就升咗咩？升咗匯豐啦升咗中銀香港啦升咗啲16都升即係新鴻基地產都升啦咁之後咧就我哋咁樣頂住但係我想同大家分享一樣嘢，有危必有機。咁譬如你話會唔會嚟緊趁機可以撈下啲科網股咧？咁樣我覺得有機會有可能亦都同大家講啦，我哋個 Coffee 咧，我哋咧會有啲新嘅形式咧，新嘅合作咧，會同第二啲機構咧會開始搞嘅。咁我哋會有機會好似 Coffee 咁樣咧，有機會會重現嘅。咁大家亦都要留意啊。而我到呢度咧，可能遲啲我哋都會加啲咧教學嘅分享喺入邊嘅咁我哋嚟緊嗰個 Coffee 都可能都係亦都教學或者一啲評論為主啦就唔係話即係賣貼士咁樣啦咁我哋咧繼續即係我亦都即係相信係教學相長啦呢個就所以即係咩授人以魚就咩以漁啦唔記得咗嗰句我哋繼續講之後咧，我哋會見到咧呢度6月20幾號啦，咁你會見到啦咁咧之後我哋會我哋去翻呢個大市呢個先板塊分析、圖表分析、大市分析呢度我哋睇2800呢度呢度我哋會見到咧恒生指數咧喺周線圖入邊咧出咗一個兩個賣出信號啦喺高位嗰度，因為佢喺高位嗰度咧徘徊得太耐。而家出咗個賣出號，一路跌啦。咁咧其實咧佢由16,000升上去28,000，16,000升上28,000啦16,000升上28,000，16,000升上等陣先28,000減16,000，等於12,000幾點。咁我當一半大概6,000點6,000點6,000點28,000減6,000點即係22,000左右咁22,000會唔會係一個支持咧？咁樣或者21,000點會唔會一個支持咧？就0.618啦，成個升浪咁樣。咁咧即係成個升浪嘅回調0.618或者0.5啦。咁呢啲咧係有機會嘅。
咁咧，我哋同樣地，我哋亦都咧會見到咧，我哋出咗買入信號啦。咁我哋嘅做法，即係我哋去到嗰陣時，其實我哋已經係好小心、好小心啦。咁我哋亦都識計週期啦。咁我哋週期，譬如我哋之前上邊呢一度，我哋已經講話六月份會跌啦。6月份會出咗個時間信號啦。咁所以我哋就出去同人哋講話6月啦。4月份嗰陣時咁你見港股跌，3月、4月嗰陣時，咁3月開始跌啦，4月咁咧個股市咧就開始反彈啦。咁所以你見到個訪問就講話，可能3月跌完，2、3月跌完之後，4月有機會反彈下喎咁啊嚇。咁嗱，譬如我哋對上一年嘅2025年嘅，等陣先。4月份啦，2025年嘅4月份，你見唔見到對上嗰次係 Donald Trump 開始加嗰個叫做關稅，所以大跌啊。咁咧，你會見到咧，準確咧係預測到咧，大概4月附近咧係有啲嘢會發生嘅。咁咧我哋繼續講啦，咁所以其實我覺得有危就有機，有危就有機。我哋咧即係有危有機啦。咁其實我覺得會唔會係到時候有啲板塊，譬如科技股嘅板塊，會唔會係有啲撈底嘅機會咧？咁撈底嘅機會咧，咁呢個咧亦都即係睇下大家咧係自己要可以去諗下，或者參加我哋課程，或者用我哋啲系統去分析下啦，係咪？咁之後我哋又睇睇啦。近4週我哋會見到美股入邊啦，美國嘅 ETF 入邊啦，咁其實不停咁樣沽緊啲軟件股啊，同埋如果總括嚟講咧係沽納指100嘅 QQQ 係賣出為主嘅，反而標普500指數咧係不停咁入緊，同埋金融科技股入緊嘅。我哋再睇睇先。咁佢會見到網絡安全嗰啲咧，佢呢度咧我哋出咗一個買入信號之後啦，放大先。呢度出咗一個買入信號之後咧，咁一路升到通道頂部，去到通道頂部咧就要小心啦小心你會見到咧，亦都咧見到咧不停咁樣賣出緊啦咁同埋我哋睇一睇，譬如科技股板塊啦，亦都係啦，買入信號之後就開始咧升到通道頂嗰度咧，就真係要小心啦。咁反而我哋話，譬如我哋又研究下啦，而家佢哋話最近入緊金融科技啊，你見呢度出去賣出之後，呢度出去買入喎咁會唔會金融科技嘅板塊喺美股入邊會唔會係有得諗咧？咁你會見到連續3週咧都係有啲現金流入，咁美股可能金融板塊，咁我哋大家就可以有興趣嘅朋友可以留言啦，我哋之後再研究下啦。咁科技板塊又去到頂啦，就唔好諗啦。生物科技亦都係啦，你見到呢度出咗買入信號之後，咁呢度已經去到頂部嗰個通道頂部，就千祈唔好即係話去諗咁多啦。譬如國防軍工啦，咁咧佢突然間咧呢度出咗買入信號，咁仲有啲空位喎，咁你可能會唔會考慮睇下佢會唔會？如果個市暫時未跌嘅，咁如果短炒一陣嘅，會唔會諗下呢啲咧？咁樣或者係生物科技係提講咗啦，生物科技咁但係咧有樣嘢要提醒大家嘅，港股而家咧佢未出現一種叫急跌或者崩潰嘅狀態啦。而家咧其實咧係一個慢跌，咁咧大家係最要小心係一樣係咩咧？美股同埋其他亞太區嘅股市咧，調轉個槍頭咧，懟翻入去調轉個槍頭去插翻入去。咁呢個咧，大家咧係要留意同埋要小心嘅留意同埋小心嘅。咁睇下先，講啲咩好咧？留意同小心嘅。咁同埋個息率啦。個息口個走勢咧，你見美匯指數咧已經喺100附近啦。咁如果個美匯指數爆穿咗100以上咧，大家咧係要小心嘅。咁之後
亦都可以講下講呢個咧，咁咧其實咧我哋咧就係一個散戶嘅指數啦。咁咧，我哋會見到咧好多，我哋呢個咧係模擬用 AI 咧嘅 agency 咧去模擬咧散戶咧對嗰對個股市嘅睇法啦。咁你其實你見咧，點成日咁錯掣？其實我哋會見到咧，大部分嘅散戶咧，佢哋咧嘅投票咧都係咧去睇咧個撈緊都係睇緊係跌嘅睇緊係跌嘅，仲未撈完，等陣先。咁咧，我哋喺內部啦，我哋做過一個統計啦。咦？係咪個 WiFi 有啲問題？唔緊要啊，繼續講。咁咧，我哋內部咧做咗個統計咧，其實就係依個咁嘅系統咧，個準確率咧，即係邊個，我哋就每日要嗰啲 agent 去投票，就睇下邊個升，邊個你哋睇升定睇跌啦。咁咧去預判之後咧，去做一個參考，一個情緒嘅參考啦。咁咧其實咧，大部分嘅散戶咧，我哋統計過咧，其實就有30%個機會率係中嘅。咁30%個機會率去中咧，調翻轉就係60%個機會率咧係準。即係60%個，即係調翻轉嚟做咧就係得啦咁樣嚇。咁所以咧就係依個你大家可以嘗試用嚟參考。當然佢哋唔係一定咧係叫做下下鋪鋪都中嘅。佢係有機會咧，有機會咧係叫做可能 WiFi 壞地有機會咧係嗰個叫做叫做咩啊？要一段時間嘅累積咧，佢先至咧係會繼升即係佢會顯現出嚟嗰個反向個指標嘅反向指標嘅。咁係啦，今日咧就暫時講到呢度啦。咁亦都再同大家傾下啦，即係話呢個咁嘅 AI 嘅系統啦。咁咧有興趣呢嘅朋友咧都可以咧趁住我哋咧有一個咧優惠碼，你打小龍嘅時候咧，我哋咧可以即係用一個優惠嘅價錢咧去試用我哋個系統嘅。咁咧亦都咧我哋有一個線下嘅課程，咁嚟緊咧應該係6月23號咧就會舉行㗎啦。咁咧就為期3個月啦。咁咧亦都有興趣嘅朋友咧，亦都可以喺下邊揾到報名表。咁今日咧就講到呢度。咁希望大家 like、share 同埋留言勞煩大家咧幫手咧留下言同埋俾個支持。